左手咧其實係冇變過嘅，你睇住啦。但係咧純粹係我右手變成我哋個 bass 嗰個 note 咧，我哋就唔做 harmonic 嘅，我哋保持翻本身個 bass 嘅音啦。harmonic 就做喺高音啲嗰兩條線，例如咁我哋就做喺3線嘅第14格，我哋嘅右手食指輕輕掂住第14 fret 嘅上面，掂住條線啫。然後咧就用無名指去輕輕彈一下，就會做到個 harmonic 啦。咁就右手嘅大拇指咧就彈個 bass note 啦，然後呢隻食指咧就咁樣掂一掂，所以就同時咧就會係之後再補翻第12格嘅 harmonic，即係 E 線第12格 harmonic。